好多朋友啊唔知嘅，同樣一條魚腥喺邊度咧？嗱，就係呢條魚油啦，你一定要切咗佢，成條咧油線嚟㗎。一蒸熟咗呢啲魚油，你話腥唔腥啊？如果你想食到靚嘅鱸魚油，你要學順德人家咁樣用心去煮先得嘅。點解順德人蒸魚啊要講究時間咧？可以將多餘嘅魚嘅腥啊，可以更加咁去除晒佢，幫佢沖一個白白淨淨嘅涼，佢食起上嚟更加唔會腥。近期啊，好多朋友食魚泡，但係有啲魚係冇魚泡㗎。第一個加州鱸魚就冇魚泡㗎啦啊！嗱，其實佢得個氣囊嘅，好多朋友啊唔知嘅，靠近氣囊呢度咧過於肥，佢全部係油嚟嘅。你一吉穿佢，用刀就得，鉸剪就得。嗱，你剪開佢啦。咁你咧嗱，將個魚鰭剪咗佢去，再用個刀將多餘嘅黑皮嘅魚潺刮刮佢。等如個魚肚裏邊嘅黑膜，你一定就腥嘅。咁但係其實加州鱸魚唔會好腥，扁魚咧就會腥啲。索乾水佢好乾淨嘅，佢裏邊啊。如果你想食到靚嘅鱸魚，首先嗱洗乾淨嘅魚起成兩邊，由魚尾落刀順住上，咁我哋斬咗個頭落嚟。呢個頭要嚟擺，同樣一條魚腥喺邊度咧？嗱，就係呢條魚油啦，你一定要切咗佢，成條咧油線嚟㗎。一蒸熟咗呢啲魚油，你話腥唔腥啊？呢個時候咧，你戒刀花啦。喺呢個部位咧，嗱，你大概1公分左右，甚至你再薄啲都得嘅。你想反轉佢好睇啲嘅，唔好切斷佢喎，攆翻住佢嚇。如果你切得太薄咧，佢好容易熟個頭啦，切成咁樣線狀，好似人哋曬魚乾咁樣。嗱，首先咧擺咗佢落個馬兜度先，然後咧起埋呢邊啦，都係咁樣起咗個尾出嚟。呢啲魚鰭啊乜嘢唔要，係美觀啲，唔使慘口慘鼻咯，剪齊佢就成咗3橛㗎啦。頭先講嘅最肥就啲油㗎啦，咁你一樣係咁鏟住佢啊！賣魚佬沖涼啊，乜嘢腥氣都冇啦。嗰時候你又改刀花嗱喺個家底度，唔好切斷佢啊，切到個魚腩嗰度好啦。啊，揸晒啲薑葱水咯，加些少嘅食用鹽，鹹魚淡肉啊，落多啲鹽都唔怕嘅，唔係即刻食嘅，浸一浸住佢，幫佢沖一個白白淨淨嘅涼，佢食起上嚟更加唔會腥。首先咧攞幾隻真誠嘅欖角切一切碎佢，其他嗰啲就唔使切嘅，成隻，因為啲欖角好香㗎，經常啊一路做一路偷食，一蒸佢嘅時候更容易出味。佢個欖角嘅欖豉香味咧特別濃郁嘅，欖角咧就擺落個器皿度先，其他呢啲咁大粒嗰啲咧你就咁一粒開2粒就得啦，大粒啲嘅要嚟送飯，甚至送傻仔水一樣咁正嘅，呢別具特色嘅菜。嗱，欖角咧好唔好食咧就好蝦人揀嘅。嗱，顏色咧一定要揀全黑嘅。嗱，如果話顏色啊呈現紫色嗰種咧，佢醃嘅時間短，佢咪醬味唔香咯。一定要揀到我哋真誠嘅西沙黑欖，呢隻種植出嚟個欖期係好長好長嘅，所以佢嗰啲欖咧個肉質非常之豐滿，佢仲要加埋30日至60日左右嘅發酵，輕鹽去醃製，佢仲要帶些少微甜，就咁攞住佢食都唔會過喉嘅。蒸魚啦、蒸餸啦、蒸排骨啦、送個粥啊、送個麵、送個粉，一樣一級享受。最主要佢啲香味夠足，所以你食落去唔會過喉、過鼻嘅，只能夠等你越食就越過癮，越食就越想食。欖角本身咧都係黑色嘅，搭翻啲生抽落去，生抽可以落大概半匙羹度，調翻起個欖角嘅豉香味。老抽些少，要嚟搭色，點樣先黏合得到佢咧？咁你要搭翻糖啦，有片糖粉你落片糖粉，冇落砂糖，多些少咁白嘅砂糖，加翻些少胡椒粉落去。食魚咧就離唔開胡椒粉噶啦嚇，再加翻幾條麻油啦，等佢香下，落些少嘅生粉落去，咁樣撈個醬汁要嚟蒸魚，唔落生粉佢瀉晒出嚟嘅，所以咧一定要落翻啲生粉落跟翻味。個魚頭就唔使噶啦，入味都嘥氣嘅，擺盤咁擺，尾你照擺翻落去，一定要索到佢冇晒水就最靚啦。嗱，條魚擺好盤啦，瘦肉絲切到有咁幼就咁幼，擺佢落去中間嗰啲魚骨嗰度，魚夠鮮啦，仲要加啲肉落去，鮮上加鮮啦，唔使太多噶，1-2刀瘦肉絲就夠啦。點解順德人蒸魚要講究時間咧？其實佢個生熟度一定要係靚，水滾啦嚟，你擺佢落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先至落醬，你一定要攪翻勻佢先，因為嗰啲生粉沉澱嘅，將佢所有嘅魚肉嗰部分慢慢咁鋪落去。你中間可以唔落噶啦，有肉絲搭配咁呢個菜你先至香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達唔到個香味咧，你不如唔好蒸啦，冇用噶。生粉遇到一熱佢就熟噶啦，變咗糊狀啦，咁佢咪唔會瀉落去咯。似我咁樣中意食嘅，加多幾粒成粒嘅落去都得嘅。講句唔好聽，3碗飯未夠食咁樣蒸出嚟。即係呢啲咁嘅魚，如果係我哋咁嘅爐咧，咁大嘅火，唔好超過7分鐘、6分鐘就得噶啦。我哋跟住冚翻個蓋，準備一啲洗乾淨嘅葱葉，你唔好要個葱頭，屈到佢好似個葱扎咁樣，葱味唔要，咁你撳實佢，照切就得啦。有咁幼切咁幼，葱絲咧切咗之後咧，佢遇到水佢會捲埋嘅，冤公蝦米咁嘅。叮當，嗱魚蒸熟啦嚇，想裝飾一下嘅，咁你咪切啲紅椒圈啊、綠椒圈啊咁裝飾一下咯，就好似隻孔雀開屏咁啊。喺呢個時候蘸油啦，蘸油盡量用最快嘅速度蘸落去啊。蘸咗油咧，佢更加嫩滑，更加有光澤。你淨係食個欖角都食4-5碗飯啦，係嘛？哇，好香啊欖角，真係如果唔係你賣個魚都唔會整到咁靚嘅魚食。呢個真係靚嘅欖豉味啊！俾啲麵豉醬啊、豉汁醬啊，用9倍啊！特別中意食欖角嗰人啊，要嚟送8+1一流啊！送飯又得，送麵又得，送粥都得嘅。你好似我咁調個醬出嚟真係唔使菜唔使豬肉啦，咁撈飯係啦，蒸條魚都咁正，你計啊？嗰條蒸排骨更加冇得頂。嗱，學識咗記得啦，整俾屋企人食啦，開船啦！